出去。係啊，今日又吃乜啊？又俾牛仔你配乜啊？又唔知冇好啊嗰咯。總之個個吃啊，又開開心心咯。我來自航口之力出嘅，好多人都喊我做牛母啊！一開始呢，我喺度嗰個總公司煮飯㗎，後尾呢就經過歡姐啊、阿趙哥嘅話搞人才公寓啊、人才分行啊，就過嚟喺嗰邊煮飯咯，煮飯呢靚仔靚女吃咯。我一般係6點鐘多啲，我就出發去市場買菜啦。因為晏啲係冇新鮮個菜同埋好呢個菜賣，所以7點半啊或者至8點鐘前呢，我一般都買菜啊同埋就翻嚟分行噶啦。翻嚟分行呢就會要搞下衛生攞整呢個拿客啊，同埋油飯啊，出去搞衛生就油飯嚟準備放行水煮飯咯。所以一個路程都差唔多係。我到人才公寓分行嚟煮飯呢，我又好似對自己呢兒女個咯，自己食得好唔啊，夠唔夠啊？飽唔飽啊個咯，其實叫我吃就叫我吃，你冇休息。特別呢，我哋嘅咪咪又係成日俾住飲料啊，都會喊。佢最唔中意食魚嘅，佢唔中意食魚又有時候又唔中意食得假啊個。小王子又唔中意食假嘅，布蓮藕又唔中意食啊佢啊，所以各有各嘅口味。即係我就盡量所以其實吃少啲咯，就樣樣食呢度。就比較要營養啊，同埋各方面就比較均勻啲咯。松果松果唔要食嘅，佢乜都食，我最好嘅。接觸其實辦考實習考上隊呢，我有一個差唔多60歲嘅人咯，同佢辦考實習考上隊相處呢，自己又覺得好開心咯。佢辦考實習考上隊又好好，的而且確好好。個個都好好啊！佢呢又好似當我自己又係親人咁，我又當佢係自己呢仔仔女女啊個相處而相處呢，真係好開心好好。靚仔靚女每個星期要記得叮產啦〜